好啦，大家晚上好啊！嗱，今晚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又係一啲夏天嘅菜式啊！而家都仲係薄荷葉嘅當造，所以我繼續整薄荷葉啦。今晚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一個薄荷葉煎蛋肉粒湯，咁一樣係好好送飯嘅啊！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撈好咗啲肉粒啦。嗱，啲肉粒喺邊度？撈肉粒咧就主要就大家睇翻咧，我之前咧有條片啊，沙葛炒肉丁啊，嗰個撈法一樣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係好乾㗎，撈得啊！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呢啲肉丁一樣係肉粒咧，一樣係非常之滑啦，亦都係大家夢寐以求啊！粟米肉粒飯嘅主角，咦？好似我整過粟米肉粒飯喎，有冇整過啊？大家想唔想我同大家分享粟米肉粒飯啊？香港人啊，嗱大家記住啊，唔好手多啊！介紹下材料先，等佢係焗緊嘅時候啊，即係烚緊嘅時候，雞蛋數隻，其中一隻咧就發爛佢嘅，另外嗰啲就煎咧嚟起湯底啊。跟住然之後原粒嘅蒜子數粒，我而家留翻呢兩條咧係愛嚟裝飾嘅啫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度咧，大概係買咗300至400克嘅原條嘅呢個係薄荷葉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搣淨係要好似枸杞咁，淨係要佢嗰啲葉嘅啫，300至400克到啊嚇，唔使好多嘅 ，OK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開始滾咯喎，咁咧面頭呢啲肉粒咧就仲未熟嘅，咁我哋點算咧？我哋咧就攞嘢推佢，就將咧好溫柔咁去推佢，將面頭未熟嗰啲咧就等佢沉咗底啊！點解要咁做呢？我解釋呢嗰個爽滑嘅肉粒嘅原理，無論你點撈都好。咁我哋喺灼嘅過程當中呢，我哋一定要係堅守一個原則呢，就係唔好理佢，唔好手多。如果我哋一手多一理佢嘅話呢，就會點呢？佢係嗰啲生粉係冇有效凝結嘅情況之下，我哋推散佢呢，嗰啲生粉就會甩嘅。咁呢，佢一甩嘅話呢，就冇咗層保護膜嘅話呢，嗰啲肉粒呢就會係即刻嗰啲水分就會流失㗎啦。咁呢，嗰啲就會導致到呢嗰粒肉粒呢就會係即係會而家大滾啦，我就可以打散佢啦。因為呢表面嗰啲生粉呢就可以即係凝結咗嚇。好，打散佢之後，跟住我哋熄火啦。記住啊！唔好手多啊！咁嘅原因就係要保持佢嗰個肉粒嘅嫩滑啊！大家可以睇下喺鏡頭入邊睇下，單淨係睇個表面閃閃亮啊！嗰啲唔係油嚟噶，係生粉凝結咗之後嘅保護膜啊！淨係睇到呢啲咁嘅閃閃亮嘅表面咧，大家已經可以想象我今次咧呢個肉粒咧就一定唔會差得去邊啦！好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開翻大火啊！咁就要煎蛋啦。呢個菜式咧，大家咧就覺得平無奇，但對我嚟講係意義非凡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係我阿嫲細個嘅時候，成日咧即係屋企窮啊嘛，嗰日冇肉咧，佢就會係用啲新鮮啱啱當日朝頭早屙出嚟嘅雞蛋咧，就整呢個薄荷葉呢個煎蛋湯。不過今日咧我就富貴咗啊，我就加埋肉丁落去。想煎蛋煎得靚，首先都係要配口訣啦。大火燒鑊，見煙先至好落油，再見煙我哋先至可以落去煎啊！記住啊，如果大家咧係背唔好個口訣嘅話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就一定係煎蛋一定會煎穿黃嘅。而家大家見到佢起煙啦喎！咁我哋就落油啦。首先咧，大家見到而家係咪落嘅油好多嘅？係啊，陣間先燒起咗隻鑊先嚇。因為咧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咧令到嗰啲油咧更加均勻咁喺全隻鑊嗰度周圍走啊。好啦，而家再起煙係咪？我將多餘嘅油份倒起佢。所以實際上咧，我都唔會用得好多油嘅 ，OK。好，跟住然之後閂細火煎油啊嘛，煎蛋啊嘛，閂細火啊。
嗱，咁我就用3隻蛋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而家見到佢咧嗰啲油唔係太夠嘅，唔係幾夠嘅時候，再煎啲油落去啦，再放啲油落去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喺蛋嘅面頭咧就放啲鹽啦。嗱呢個咧等陣間咧煮翻湯出嚟咧，呢個鹽加蛋咧就好緊要啊，好好味嘅嚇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想佢惹味啲，就落少少嘅胡椒啦。嗱咁我冇辦法啦，我熬佢嘅時候熬散咗嗰隻蛋，嗱唔關我事啊！嗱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啊？嗰隻蛋佢自己穿，即係唔係好靚啊，所以我熬散咗佢啊！嗱，大家睇下，我背足口訣嘅話係咪好靚啊？嗱咁啊繼續啦，繼續煎佢啦，咁啊開翻大火啦呢次。嗱，咁我可以再放多少少油落去，唔係因為佢煎唔起啊，係因為咧等陣間咧我炒仲要係炒嗰個蒜頭嘅，咁咪留翻啦。嗱，咁啊煎燶啲啊，因為我要煲湯啊，煮湯啊。所以話咧，其實煎蛋咧。你要煎得靚嘅話咧，都一樣係要背口訣嘅。咁啊，之前啦，我同大家分享嘅每一條嘅煎魚啦，係咪基本上都係唔破皮啊？好嗱，咁啊煎得佢夠燶啦，嗱煎到佢咁樣啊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煎佢反底嘅時候咧，我就掟埋啲蒜頭落去。嗱咁啊，有啲蒜頭香咧，嗰啲薄荷葉啊，相得益彰啊！嗱咁啊，略略咁樣啊，煎一煎佢，等佢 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加水啦。大概加水咧就係1000 ml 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唔好搞爛啲蛋啦，由得佢啦 ，OK。嗱，咁啊，跟住咧，大家可以純粹係鹽糖咁樣落去調味啊，亦都可以加一粒濃湯寶。加完粒濃湯寶咧，基本上就唔使點樣調味噶啦，就夠晒味啊。或者咧，大家可以用咧就係清雞湯啊，個道理係一樣嘅。好，咁我就由得佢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化勻啲蛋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打蛋花。咁啊，呢個打蛋花咧就唔需要做任何嘅加工啊，就咁化勻佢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篤穿啲蛋啊，就分開佢3隻。嗱，記住啊，煎蛋咧呢個蛋湯咧一定要煎得佢夠香啊，甘香啊，佢先至散發到嗰個獨特嘅蛋香嗰種，即係嗰種蛋湯嗰種香味出嚟嘅。如果你煎得佢唔夠燶嘅話咧，即係唔夠甘香嘅話咧，就做唔到個效果啊。嗱，咁啊呢個咧，其實呢個餸咧，如果做得好嘅話咧，夠鹹嘅話，其實咧就可以當咩咧？就係當呢個係呢個湯飯咁去食啊，都一樣嘅。好啦，嗱咁咧呢度仲有段時間去滾嘅。咁滾咗之後咧，仲要滾多佢一陣，大概2-3分鐘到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計時啦，或者好似我咁用心算啦。2-3分鐘之後咧，嗰啲蛋咧，嗱而家開始滾啦。咁我由得佢，唔好喐佢字啊，唔好心急，滾佢2-3分鐘。
等陣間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，繼續逐樣嘢加落去啊。Hello，唔好意思啊，啲先頭突然間斷咗啊。咁咧啊，大家睇到嗰啲湯係咪乳奶白色啊？又係，對我嚟講簡單 easy job 啦。只要大家明白咗嗰個叫做乳化現象，無論你想點冇咧，都可以整到奶白色出嚟嘅。只要你想就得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翻啲肉粒落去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係啲蛋咧，咁就整呢個蛋花啦，好啦，整咗之後咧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薄荷葉放晒落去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呢次咧就落個水咧就少咗啊嚇，咁其實咧就可以再落多少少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咧，我再係，成日都頂到嗰啲勾啊，咁啊再落多少少啦，咁啊嫌佢啲水唔夠啊，咁啊大家睇住嗰個水嘅份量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一落去咧，即係渌嗰啲薄荷葉咧，我已經聞到嗰啲薄荷葉嗰啲香味啊！哇，好鬼香！即係未食咧，已經流緊口水啊！大家估都估唔到薄荷葉可以咁咧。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薄荷葉熟晒啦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倒啲芫茜葉落去。呢個有啲唔靚嘅芫茜葉啊，攞翻佢出嚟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試味咯喎。嗱，而家咁樣滾開咗就得噶咯喎。咁啊，試下味先啊。等我一陣。Hello， 有飯食啦。今晚準唔準時？先。準時，值得加佢。呢個味咧就已經夠晒㗎，所以點啊？我同大家講係落清雞湯或者係落呢個濃湯寶，基本上唔使調味㗎啦。好啦，嗱咁啊佢再翻滾咯喎。嗱咁啊，上次有網友問我啊，觀眾問我啲點解嗰啲即係嗰啲我嗰啲薄荷葉咁青綠嘅，嗱咪就係咁解咯。OK， 只要佢夠味咧，有鹽糖味喺入邊咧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就倒起佢咯喎。其實就係同我嗰個咩咧，即係同我個灼菜啊嗰個原理係一模一樣噶。OK， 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半湯啦，一半菜啦。咁同埋咧嗱，因為我打咗蛋花落去咧，變咗又可以改變下佢個口感啦。OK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好多嘅葱，搏命放葱。唔好意思，熄咗個抽氣扇先。好鬼嘈啊！不過唔開住佢又唔得喎，輪到嗰部相機頂唔順喎。我又頂唔順喎，好鬼熱，真係好鬼熱。好嗱，咁啊放咗葱落去咯喎，跟住然之後我哋再放翻呢啲芫茜啦。咁就我哋半碟啦，食嗰陣時候咧就一嘢就攪勻佢就係啦。冇晒，跟住然之後，插翻兩朵花落去先。好，嗱咁啊，一個好應節好清涼嘅而且咧就係而家咧，因為嗰個長新冠啊，都仲個影響仲好大啦。咁啊，落啲麻油落去就增香啦。
嗱，咁咧因為咧嗰個長新冠嘅影響咧，咁啊大家成日咧個呼吸道就唔係好舒服嘅。咁點解呢期咧我成日都整嗰啲薄荷葉嘅菜式咧？咁啊搞到咧下邊街市咧嗰個菜檔老闆，我一行過就薄荷葉啊咁，我話唔係，我話都未食上一次嗰啲，咁啊我喺佢嗰度買咗好多。咁因為其實咧薄荷葉咧本身係我哋本地嘅一啲季節菜嚟嘅，咁啊4、5月啦，即係初夏春夏之交咧就好多薄荷葉嘅 ，OK， 咁咧就可以試下用下。咁如果你話用鬼佬嘅薄荷葉咧，咁就可能比較貴啲，即係喺香港嚟計啊，喺外國啊應該都好平下嘅。咁啊，大家嘗試下用薄荷葉去入贊啊！咁其實薄荷葉除咗係我而家發表咗2個湯、3個湯之外咧，即係上年1個啦，今年就2個啦。咁其實咧仲可以攞嚟炒蝦同埋炒雞柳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我咁樣去入贊嘅話咧，想去知道佢點樣炒嘅話咧，咁我希望咧就大家留個言啦。咁啊，等我知道哦，原來有觀眾想睇呢個薄荷葉炒蝦仁，或者係薄荷葉炒雞柳咁樣。咁其實呢啲都係好健康嘅菜式，咁我先頭都講啦，因為長新冠咧，而家個影響都仲係好大嘅，再加上流感咧，我哋成日即係我哋唔知道會唔會中，嗱中咗未必有危險嘅 ，OK， 咁但係起碼咧就係話我哋嘅心肺，即係我哋個肺啊同埋喉嚨咧，就個呼吸道就好辛苦嘅，成日都咳咁樣啊，成日頭喉嚨痕，咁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嚟入贊啦，尤其是係用湯，我哋飲完之後嗰1日2日咧，我哋係完全唔會咳嘅。完全唔會覺得喉嚨痕嘅 ，OK， 咁啊，大家估都估唔到薄荷葉可以鹹食咧，淨係諗到好多人咧，淨係諗到咩 cocktail 啊嗰啲係咪啊，或者係啲飲品係咪啊，或者糖水係咪啊？但係其實咧可以其實我哋應該咁講啦，香港人或者係南番順啦嗰一帶嘅人咧，其實係好興係用薄荷葉去入贊嘅，尤其是佢當造嘅時候啊。即係點解今晚我做咗一個咁簡單嘅菜式啊？就係呢個煎薄荷葉煎蛋呢個肉粒湯啊！咁啊，其實就係由我阿嫲嗰個年代，即係幾廿年前我哋好窮嘅時候開始發展出嚟嘅，即係教我係我識得整呢啲啊！咁我就自此我就知道啊，原來薄荷葉咧係可以咁樣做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！嗱，記住啊，大家見到我煎蛋咪煎得好靚？係咪啊？雖然中間嗰隻蛋我係自己熬爛佢啊，唔關隻鑊事嘅。嗱，我稍為撩一撩佢，佢即刻起鑊啦，起底啦，係咪啊？好自由咁喺隻鑊嗰度游水。咁其實咧呢個就得力於咧嗰個背口訣啦。啊，咁我背口訣咧嗰句口訣咧就大火燒鑊，見煙落油，再見煙先至落料炒。煎嘅時候咧就熄細火，降溫，再放料落去。嗱，通用嘅煎蛋、煎魚、煎雞翼、炒餸全部啱用嘅 ，OK， 明唔明？咁啊，希望大家要背好呢個口訣啦。咁啊，大家應該實驗過，煎魚一定冇問題啦。煎蛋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啊？咁啊，炒餸就好鑊氣啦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咁啊呢一個餸嚟講咧，其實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啊，你最主要就係你煎好隻蛋，跟住然之後落水去煮佢2、3分鐘，等佢出味啊。咁呢個期間咧，你可以落呢個濃湯寶1粒，或者係唔使落水，直接咧你1升水，我先頭講1升水啊嘛，1升水到啊嘛，係咪？直接咧就加清雞湯落去煮，咁啊連調味都慳翻啊，咁就唔需要話整到嗰碟餸咧就好鹹嘅，因為本身咧呢個咧就係我哋解渴、解暑或者係幫助呢個氣管啊舒緩呢個氣管嘅不適嘅作用嘅，咁所以咧鹹有幾鹹？視乎大家嘅口味嘅啫，咁我覺得咧，而家呢個鹹味已經足夠愛嚟做湯飯噶啦，咁我就乜嘢都唔使加啦，係咪啊？咁如果大家覺得係淡嘅，咁咪再調味咯，調味就加咩啊？加鹽同糖咯，2樣嘢咯 ，OK 得唔得？嗱，咁啊煎蛋嗰度咧，為咗令到啲蛋咧煮出嚟個湯更加惹味咧，我哋放少少胡椒落啲蛋嗰度，跟住然之後放少少鹽落啲蛋嗰度，啊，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係咩過程啊？咪就係製造味精嘅過程咯。OK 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候大家會話我唔食味精咧，我會笑鬼嗰啲人嘅。你唔食味精，你日日都整緊味精啊！你唔好食蛋啊笨！你食蛋你唔好加鹽啊笨，係咪啊？你煮雞湯你唔好加鹽啊笨，咪又係咁樣，係咪啊？咁嗱，即係我唔係笑鬼，我唔係話特登針對嗰啲人，而係咧，我會覺得咧有啲嘢係 common law 嚟嘅，common knowledge 嚟㗎，嚇。
唔好聽嗰啲內容農場講幾句你就真係當真先得㗎，係咪啊？喂，你哋要有，即係我哋大家要有呢個求知欲，有求知嘅精神，同時間我哋即係我成日都講嘅現代不乏資訊啊，但係啲資訊咧我哋必須要篩選過，我哋覺得佢證實咗，或者係即係我哋篩選完之後，我哋覺得佢比較合理嘅，我哋先去信，唔係話佢一講我哋就信。OK， 即係好似上一次講話煮菠菜嗰條咧，係咪啊？喂，好多人真係信㗎喎，有毒㗎喎，菠菜有毒嘛，尿酸係啊，個科學家都話係㗎啦。喂，有呢個草酸係啊，個科學家都話係㗎啦。跟住然之後佢哋就隨口噏話，喂，尿酸有毒，草酸有毒，你食咗有毒，所以你唔應該咁煮。點不知原來係乜嘢嚟㗎？內容農場嘅呢啲亂噏24，仲搞到咧台灣嘅衛生部特登走嚟出嚟澄清，話冇嗰件事。OK， 美國 FDA 亦都從來都唔講呢樣嘢咁啊，但係大家就信咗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希望大家明白嗱，我係講多啲嘢嘅，不過咧，我希望我講嘅所謂嘅廢話當中咧，希望大家能夠有一種更加好嘅，即係對呢個世界有更加好嘅認知咯。OK， 好唔好？嗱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跟住一齊做啊！嗱，呢個有賣相有食慾有味道我而家淨係聞到佢已經流緊口水啦，因為其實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啦，薄荷味嘅湯咧係好好送飯㗎，不過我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嘅啫。跟住一齊做試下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唔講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拜拜。